嗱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整個士多啤梨奶昔。咁咧材料咧有士多啤梨啦，咁咧就有全脂奶。咁呢個咧就係果汁機，咁即係大細隨你都得嘅。跟住咧就有啲冰，冰咧你就可以佢呢個咧就比較大粒嘅。咁如果你自己整嗰啲咧就好細粒咧，就用3、4粒啦。咁佢呢啲咧就好大個嘅呢個嚟，咁我用1粒就夠啦。咁好啦，首先我哋咧就將呢啲士多啤梨咧浸落啲水度，呢啲水咧就係食水嚟嘅嚇。咁我用4粒擺落去先，咁洗下佢。好啦，就搣咗嗰啲定落嚟。我哋就首先咧就3粒就夠㗎啦，嗰1粒咧就係裝飾嘅。咁我哋就要切啦，跟住咧跟住就擺晒落去。跟住就落140 ml 嘅奶，全脂奶，就落2公斤嘅糖。嗱，而家我就啤下佢啦，啤佢2分鐘到啦。好啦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咧完成，我哋咧就擺咗呢個做裝飾，個士多啤梨。咁啦，咁就係呢個香滑又甜嘅士多啤梨奶昔。